大家好，之前你哋學嘅步伐都已經好熟練㗎啦，你哋咁好又有進步，咁今日我就教大家一個新嘅步伐啦。呢種步伐就叫做魚網陣之魚舞曲，相信你哋好快都會學得識㗎啦，並且結出30倍、60倍、100倍嘅果效，然後一齊去擴展天國。你哋話好唔好啊？多謝勤勤。嗱，呢招係好有用噶，對於攔截人、追蹤人同埋越過對方嘅人形陣都十分之有效噶。但係首先你一定要記住啲步伐去，跟住然後好好學下點樣運用佢啦。再補充一點，如果你想將呢種步伐發揮最大嘅功效嘅時候，你哋一定要背熟佢，然後約埋你哋啲戰友一齊出嚟實習，俾啲心機去發揮出嚟，然後再背熟邀請人去因此運作嘅對白。當你哋帶住一個祝福更多人嘅心去做好自己崗位嘅時候，相信你哋嘅內涵一定會提升㗎，並且你哋將會成為一個戰無不勝、得人如得魚嘅漁夫。耶！打到撒旦方失實，見證分享物質真。好，依家大家就開始練習啦，記住碌大隻眼仔望實啦。就到此為止啦。我幫你拎行裝啦。師傅你都熱㗎啦，不如抱住啦。見你哋咁好，不如大家就一齊交流下你哋今日學到啲咩啊？好啊！如果喺呢本秘笈上面有唔明白嘅地方，一定要問，並且鼓勵去問。不過今日見你哋都攰㗎啦。咁不如去食啲嘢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好！食燒啊！新年繼續！好多客仔！麥當勞！麥當勞啊！今日學呢個知識真係絕啦！不單止將我哋過去所學嘅知識互補不足，目標明明無所遁形，你哋覺唔覺得咧？我真係同感喎！七師傅學嘢真係好啊，佢知數快而準，又層出不窮喎，仲千變萬化由淺入深喎，簡直係智慧嘅代表啊！真係好需要跟師傅學咁多嘢。唔得，我都要好好改變自己，效法師傅。小公子，你講得冇錯啊！師傅呢本秘笈入邊嘅智慧真係博大精深，我一定要好好繼續努力跟師傅學習，效法佢，將佢嘅智慧同心發揚光大，咁樣先至會辜負師傅一番嘅心意啊嘛！係啦，唔知我哋幾時先學晒師傅嘅絕學落山行走江湖咧？一諗起都興奮啦！係啊！我哋仲未學晒師傅嘅絕活㗎咧，仲記唔記得啊？師傅仲有一招更加勁嘅必殺技啊！係？就係嗰個催淚彈大法啦！係啊，小蘭子你講得好啱啊！記得師傅仲有一招超級無敵精通電冷地光，電一電人啲人就可以去因此運作㗎啦！咦？我記得同門師傅嗰陣時候博真身都係用咁嘅招數去對付嗰啲敵人㗎。咦係喎，講咗咁耐，咦仲唔見師傅嘅？佢去咗邊啊？咦？係咩嚟嘅先？咦，上有張字條喎。你哋師傅陳禮勤而家喺你手上，要救翻佢條命嘅話，就將你哋本勤懇絕世中嘅秘笈醫我哋咪方法提供俾佢哋。而家你睇見即刻嗰部電腦開晒檢查郵件，你哋就會有所發現㗎啦。記住，千祈唔好向任何人或者同門師傅小姐求救。
做唔好成功偽造秘笈，否則佢嘅性命就難保喎。但其實冇理由㗎喎，師傅嘅武功咁勁，應該唔會咁易俾人捉到嘅喎。只不過我哋接咗咁耐都唔見師傅，如果師傅唔係俾人捉咗，咁佢會喺邊處啊？大家冷靜啲先，為咗分清真假，不如小開始同小記住喺師傅屋企揾啦，我同小蘭再練習場地揾，兩個時辰即喺度集合啦。好。師傅你喺邊啊？快啲出嚟啊！唔好匿埋啊！師傅，唔見喎，唔通師傅真係出咗事？點啊，小幾時你見唔見師傅啊？唔見啦，咁點樣啊？咁我睇下變咗，睇張紙仔先。佢話如果要救出師傅嘅話，就要攞出我哋嘅絕世秘笈啊！仲有叫我哋出醫貓，仲要交本秘笈俾佢喎。醫貓？我淨係聽過紅貓、黑貓、白貓啫喎，咩叫醫貓啊？係用我有本好叻嘅波咧，叫叻波咧，就可以出個醫貓喎。等我打開嚟睇下先。咦，個醫貓話如果你想救出陳麗勤，就要喺3月10號去到火車站揾下一個目標人物攞啟示喎。大家點睇啊？係咯，得咁多，仲點睇啊？梗係去救師傅啦！等陣，習武之人最就嘅咩？就係心急。我哋之前學咗咁多招數，而家可以運用出嚟，我哋就用信心運用出嚟，打到壞人落花流水。呢度有機關啊！勤緊一定喺度，傳福音見聖神啦！小心啲啊，小咩事？